影咗佢個遲啲嗰個咩？我睇我就會佢會翻嚟好嗰啲，但係你點幫佢執咁樣真係好咩？嗰張床嗰啲係我哋呢度呢啲啊，呢度呢個樣，呢執廁所嗰度先。呢堆啊，你睇。開咗間燈，嗰啲有啲唔係嘅，啲床嗰啲就係佢嘅，仲要廚房呢度過去嗰啲係佢嘅，啲壇呢啲係地下嗰啲。我執咗下嗱，我執咗啲落地我都唔敢執。真係啲畫唔係佢嘅，個廁所呢度仲有冇人知？跟住有玻璃園，睇佢個樣係會翻嚟喎，應該。嗱，呢啲唔知有啲咩喺度。呢啲啊。我呢度有手套喎。係啊，我睇到啊，但我感覺到佢係會翻嚟攞嘅喎。係咯，讀咁多書喎，有好多課啊。咩啊？咁多係課嘅喎，好多都係課。係佢會翻嚟攞嘅咯，感覺到。但係等多2日啦，唔好幫佢執嘢，都太你。你唔會話幫佢落嚟執咗佢，到嗰日先。啲水呢啲啊，倒唔到都。我感覺到佢會翻嚟㗎。呢啲我幫佢執佢擺喺成台邊咯。張台係我哋嘅，佢係地下嗰啲散嗰啲嚟嘅啫。呢度應該幫佢執咗啲，然後一路拉出去。其實唔難嘅，一包包咁執晒落去，拉出去車房。係水呢啲麻煩咯。即係.com 水呢啲麻煩咯，呢度啲站。拉晒出去車房咁咯。呢啲都係要請人哋嚟搬嘅，啲床褥嗰啲嘢唔係。